我而家越嚟越討厭佢。我聽日就嚟結婚啦，想點啫？有一日，當你發現你愛上咗一個你討厭嘅人，呢段感情先係最攞膽。但我點會愛上一個我討厭嘅人啊？你俾個理由啊，唔該。愛一個人係需要理由嘅咩？唔使嘅咩？要嘅咩？唔使嘅咩？要嘅咩？唔使嘅咩？唉，我同你研究下啫，唔使咁認真嘅。乜要嘅咩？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哇 ，Jenny 今日喂使唔使？戀愛教練，講笑。點啊？戀愛顧問哦，戀愛顧問，等陣先，兩位同學，你戀愛顧問咁叻，咁啊考下你啲港澳地區用開嘅 terms。又考？好啦，我唔做啦。顧問默默講笑。第一條係乜嘢叫出 pool？唔好問埋晒啲咁低級嘅問題得唔得啫？即係我而家冇嘅情況咯。出 pool 係喎。咁你都要解釋㗎。哦，出 pool 咪即係拍拖。係咯。咁沉船又點解啊？沉船，不如即係演繹一個啦。我好沉佢啊，但係咧，啲人話佢唔靚仔咯，唔緊要，我覺得佢好靚仔啊。總之我好沉佢啊，但係佢唔覆我機。但係你明唔明啊？我明啊，我想講咧，我都係啊，即係我琴日咧，佢我 send 咗俾 message 佢，但我唔知點解佢唔覆咯。咦？嗰個你尋嗰個男仔叫咩名啊？吓？叫咩名先？K 咯 ，start with K 咯。 ？No way！吓？點解啊？唔係咪住第二個字？唔係嗱，琴日我係8點鐘 message。演唔落去啊，係嘛？兩位同學，咁沉船以前係點解個 origin 點嚟嘅？啊！哇我大概知。終於有啲高深啲問題。以我印象咧，船呢個字咧係嚟自 relationship， 係咪咁噶？你睇 fans 睇得太多啦。阿 Sir 話你 up 啊，即係你話唔係嘅咩？話說80、90年代嘅時候，已經有沉船呢個 term，係噶。就係有得香港嘅男士咁就去澳門尋歡啦。OK。咁但係咧尋歡嘅時候咧就動咗真情。咁對於職業女性動完真情之後咧，咁因為佢哋要過大海嘛，咁啊好似沉咗船咁樣，冇過去。我仲以為係 relationship 沉咗 relationship。下一條報 status。你嘅意思係問我哋有邊幾個 status？你報咗你自己先啦。哦，等先 status。係 A 定係 A B C D E O 嗰啲啊嘛，係咪 A 同 O 嘅啫，好似得。唔係，仲有嘅。你報咗你自己先，後面再講。A 係 A，只有幾多次啊嘛？係呢 A7、A6差唔多。哦，少啊！你要報翻細數㗎。因為已經報細咗啦。A0。得，我幫你教。唔係啊，我覺得識我嘅每一個男仔都會有個初戀咯，所以我 A0嚟㗎。喺問 status 裏面，乜嘢叫做 MBA 咧 ？MBA？ 你 MBA 我識啫，你 MBA 啊？係咪已經係多人到冇辦法統計就係 MBA 啊 ？M 代表 married，married but available。唔好意思，阿 Sir 教衰嘢添。下一條問題。曳啊嚇！報 stage 5個 stage 係乜嘢？以我嘅認知咧，香港嘅 stages 同埋新加坡嘅 stages 係唔一樣噶咯。係啊，先講香港。咁香港據我所知，你識呢個人啦，後邊就同佢傾偈啦，跟住曖昧啦，咁確認關係啦，冇錯，之後就一齊啦。香港過往幾十年嘅 status 咧，都係呢個。唔係，我哋講嘅係 overall。成個過程係點樣嘅？冇可能，香港人講嘅報 status， 呢個我都有聽過，一定係拖攬食臭剝，係冇錯，係喎。咁啱啱我哋所講嘅叫做咩？有冇名咧？我覺得可以係戀愛階段。OK，但係我覺得係
香港嘅咧就會，我嗰陣時都係啦，就會比較冇咁跳嚟跳去嘅，但係新加坡嗰啲係好多好多啊！我第一次聽嘅時候 I was like what？ Boom 係震驚嘅喎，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別名咯。冇錯，我覺得唔係別名，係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哦，都啱。唔係咁呢個可能唔係淨係新加坡，係比較係 Western，歐美啲嘅，比較西式少少嘅。係咁一開始就係認識啦，跟住就 talking stage 啦，跟住就會出去約會啦，冇錯跟住就會開始 dating 啦，跟住約會同 dating 唔同咩？ OK，唔同喎。你約會只不過係我想認識得你更多。一出嚟即係面對面交流，冇錯啦，冇錯啦，即係我帶你出去食飯，帶你出去玩一日嗰種啦。 meeting 咁嘅感覺嚟嘅，嗯就唔係 dating 嘅，seeing each other。師兄繼續講咗先，跟住咧你就開始變咗 dating 啦。係啦咁呢個 dating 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好模糊，呢個階段係最模糊嘅。係每個人嘅定義咧，我發現係唔一唔一樣樣嘅。嘅。咁對我嚟講，以我嘅認知啦，咁 dating 咧應該係話你哋係即係大家曖昧緊，有興趣對對但方，係你係可以同時同好多人唔同一係齊認識緊嘅。 OK。跟住你幾時先會去到 1v1 咧？就叫做 dating exclusively 咯。係我學到一樣嘢嚇親我嘅就係，咦？你同一個人，你同咁多個人同時去交流，你咪時間管理大師，係但係咪啊 OK 嘅喎呢邊，即係唔係呢邊，即係意思係呢一種 culture 裏面，佢覺得咁我都對好多人有興趣，咁我唔知道邊個先係啱嗰個，咁咪要同時間即係認識對方咯。但係香港即係我嗰陣時唔同噶嘛，當你覺得同嗰人曖昧嘅時候，就盡量就已經係一對一㗎啦。就已經係一對係啦，一㗎如果唔係就會俾人話你係觀音。近排睇多咗 reels 啊，係我發現死啦，點解香港依家好似都差唔多係呢樣嘢嘅？冇錯，我覺得即係開始學可能緊。冇錯，可能佢哋冇呢個 terms 啦，但係嗯大家就會發現，咦，你未確認關係之前就已經做晒所有情侶做嘅嘢。咩都可以㗎，我淨係差一個唔係 chop 啫嘛，咁我樣。哋係朋友嚟㗎係啊，咋，朋友嚟㗎咋。我哋係純友誼咯。但係我未嚟新加坡之前，的確香港仲係我啱啱所講嘅比較單純少少嘅一個。你識嗰個咩香港嚟㗎？阿 Sir 識嗰個香港係直接香港嘅第5個 stage，跟住先翻去拍拖啊、拖手仔啊、錫錫咁。我好單純嘅。咁真係可能我嗰陣時比較單純少少。我覺得可能因為嗰陣時我哋仲係學生，咁阿 Sir 咧講緊以前咧已經係社會人士。哦，因為阿 Sir 係嗰啲曳曳嗰啲嚟㗎，係咪啊？係咪嗰啲 MBA 嗰啲10人？年前嘅嘢就唔講啦。即係你話嗰陣時，你哋都係先第5個 stage，跟住後邊再都其實已經香港都可以好唔同嘅 stage 咁樣玩法嘅。死啦！咁但係即係可能你哋真係當其實係學生妹啦，就比較重所謂口純情純啲咯啦我哋太 outdated，同埋你哋之前嘅集數講過，你都係乖學生嚟㗎嘛。係冇錯，我覺得同埋係爸爸媽媽，我爸爸媽媽係互相嘅初戀。哦哇，太犀利啦！係啊以前係比較多初戀直接行到入婚禮咁樣嘅。咁所以我自己可能由細到大嘅愛情觀就係、我想揾第一個男朋友就結婚。bullshit。的確，家庭都係佔一個好大嘅 part。即係撇除話依家香港原來都係咁啦，你會覺得好似我哋啱啱咁樣對比，一個係比較純情啲，一個係比較點講咧？開放少少你會中意邊個多啲呢？我到呢個歲數咧，我覺得開放少少好啲嘅，因為我識嘅人本身就唔多噶啦已經。咁但係我係問你邊一個 system 你中意多啲喎？其實我自己都係比較傳統少少嘅，因為我冇咁多精力去應付咁多人。我之前都係咁樣諗嘅。係。我依家又覺得可能大家要花多啲時間了解大家，其實都好重要。冇錯。你喺確定關係之前係曖昧啊嘛。你你喺曖昧嘅時候，你一定仲有大家唔係識好耐，仲有個人設喺度，你未真正 develop 到佢係咪真係咁嘅人喎。咁但係如果你試咗拍拖，往好嘅方面諗呢，其實你係
真係喺度試緊佢啱唔啱你有咯。 probation 咁樣。係啊，我要未過試用期。係但係我覺得好衰嘅都係有啲人係打住呢一個名義，佢唔想 commit 啊。咁咪有 situationship 咯，所以哦，係喎。因為而家呢個情況越嚟越嚴重，越嚟越多，大家都唔想話拍拖，因為大家都想即係新鮮感，但係好容易就會沉啦。即係當然大家開頭覺得好啊，我哋傾住先，但係有一個沉嘅時候咧，成件事就好笑啦。但係通常都係個女仔，通常都唔係嘅，有時係個男仔。嗯，所以我覺得點樣為之 situationship 咧，係要兩方都覺得係大家唔想 commit，但係大部分情況係點樣咧？其中一方唔想 commit，所以第二個逼住係 situationship 咯。見到佢咁樣講，跟住佢就話：好啦 situationship 咯。咁但係心裏面唔係噶嘛。其實佢想要一個身份㗎，我覺得身份都唔係可能最重要，而係個心係唔喺佢度，安全感，安全感，安全感。安全感。所以我係唔介意大家試耐咗，跟住最後先確認關係咯。我想問試啲咩啊？嗱，我就覺得咧 stage 3啦，但係唔好意思，依家嘅人全部都係已經係 stage 5㗎啦嘛，仲要呢個可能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即係講真咧，我哋咪拍戲嘅，嗰時拍戲咧，你演情侶其實已經好辛苦噶啦。即係如果真係唔中意啊，試唔到落去，仲 stage 5，我頂唔順咯，可能會扮都要有個限度嘅。 OK，咁你嚟到新加坡之後咧，有冇聽過新加坡其實原來佢哋女仔對男仔係有要求過，佢哋叫 5C。 5 C 啦，我哋估下先。 5C C stand for 卡，卡 yes， 哇！新加坡車超貴，係卡都唔係最重點，係要 COE。可能佢個 C 係 stand for COE 啊。你卡都冇錯。仲有啲咩咧？呢個係一個啦，第二個 credit card 啱唔啱啊？啱。哦第三個，condo。 Yes。 condo。OK， 其他估唔到啦，係其他估唔到。有一個有 cash，另有外就係 credit country card 都唔使 cash 啦，唔係咩？你唔好理。credit card 唔係，因為呢個好多年前㗎啦，呢個好多年前唔㗎。緊要，有現金流都幾好嘅。係 credit card 係要找數嘅。係 OK，跟住就係 country club，哦，即係要有個即係會籍身份先有入會嗰啲。哦，因為新加坡嗰啲會籍其實比較貴嘅，本身嘅人佢要登報紙話可唔可以俾新嘅人加入，冇人反對，跟住先可以買嘅。咁嗰啲會籍嘅轉讓咧，其實就講緊5、6、7位數嘅波子。好，咁再進化咧，有 5B。 5B，我淨係識得直接 2B 啊，bread and butter。寫直接錯，開估。直接開估第一個就 BMW，因為有車都唔夠，要貴嘅車。第二個 B 係 body， body 因為要操到好 fit。但蝦係男係唔得嘅，我覺得。即你個係蝦係啦，咩係而家蝦係？蝦係男咧，即係去頭可食，你明啊嘛真係冇樣啊！你嘅意思係？body 啫嘛，冇話 appearance。哦，喂，我以為個頭係個腦喎，因為第三個 B 其實就係個腦咯。因為如果係太蠢嘅話，得個 body 都唔得嘅。喂，好煩啊！啲女人點算？你講㗎呢句。第四個，因為有錢有 condo 唔夠，你要 billionaire。 billion 波子 billionaire 喎。第五個咧就唔係 condo，唔係 HDB，係要 bungalow。 bungalow 咩 yes 係 bungalow 啊？ bungalow 即係獨立屋，有獨立屋，仲唔係 condo，哇，即係 upgrade landed 咗係 landed landed，但係要大嘅 landed，即係唔係普通 landed 喎。係 landed 有要大分幾種嘅，嘅係啦有 terrace 同埋係 bungalow，咁 OK 仲咁就係 bungalow 就係最大嗰種咯，有車位喺前面，哦獨立。點算啊？依家啲男仔真係辛苦噶啦。咁喺新加坡呢邊，因為你可能比較偏向於呢邊嘅 system 啦，咁你 date 嘅時候啦，你去到咩 expectation，你就覺得可以下一步啦咁樣。好問題喎、我自己覺得我係有少少舊史嘅 system，再加新嘅 system 嘅 combine 啦。大家深交耐啲，最後先 chop 個人仔。但係通常深交嘅時候，我就會 skip 咗嗰個同好多人同時深交喎，我唔得咯，我只可以
係擺我嘅時間 focus 喺一個人身上面冇錯。咁咁點樣由好多個人篩選到呢一個人呢？邊有咁多個人俾我揀啊？黐線嘅咁多，唔通我係 real life dating app 咩？即係如果我係男仔啦，咁我遇到你，我真係會好想追你嘅。點解嘅？一嚟我覺得樣靚先，好真係㗎？好膚淺啦。咁二嚟咁你把聲又好聽喎。啲人唔係咁講啊！等先，啲人話我有懶音㗎嘛？我哋啲懶音還懶音，把聲靚，我把聲唔好聽㗎。嚇！我覺得你把聲好聽過我把聲。因為我剪片咧，我成日聽我哋兩個把聲，即係我哇，算啦，你把聲咁難聽。 Sorry，係你自己對自己嘅 expectation 係會比其他人 high 嘅，所以你覺得係正常嘅，我都覺得。仲有咧，同埋我覺得你跳舞嘅時候又好有魅力嘅，之後你又好善解人意啦，又即係又好，同埋我覺得你溝通上面係非常之直接。即係如果我係男仔，我覺得我唔使你估我唔使估你諗咩嘅喎，之後得閒又可以 Q 下咁樣。其實我覺得係講中晒㗎。嗱，我覺得我滿分啊，大家排隊啊！喂，講笑，其實依家真係，唉，邊有咁多人啊？你有錢啊嘛？哇，多謝你咁睇得起我啊！我都覺得我係一個比較 you know 比較溫柔少少，you know 善解人意，所有都中啊！同埋我覺得係你比同年嘅人成熟嘅。多謝。咁幫男仔好幼稚噶嘛，通常都。大部分嘅人喺內心都住咗嗰一個小朋友，咁又有嗰種你會 take care 佢嗰種感覺，又係哇一個反差。OK，你跨完我一輪，係我都仲未答你嘅問題喎。係我掛住讚都唔記得。唔好意思，大家。咁你啱啱問我點樣先為之可以去到下一個 stage 啊嘛？我覺得係當我 feel 到我同佢對大家都 reach 到同一個點嘅時候，我 feel 到佢嘅心意係眼裏邊淨係得我嘅時候就可以啦。好空泛，但係我中意。原來係空白，我以為你唔係即係咩叫眼裏面只有你？即係事業咧，咁佢其他嘢咧？你問緊呢啲啊？可能一個比較 focus 喺事業，咁佢眼中都只有你，但係佢好忙，咁樣算唔算係你嘅要求？咁即係你變相問緊我嘅要求啦。都唔係，即係意思你相處落，如果佢係真係淨係得你，但係佢又好忙，冇好多時間去顧住你咁樣咧。shit！嗱，有種説法咧就係叫做潘驢鄧小閒，冇一個字，唔係個個字我都聽得明，擺埋一齊聽唔明。本身咧就出自《金瓶梅》同埋《水滸傳》都有嘅。《金瓶梅》咁係講緊5個吸引女人嘅要素。OK，指男人追女仔咧，其中呢5個條件。第一個潘就係潘安咁嘅樣，即係要靚仔，貌似潘安。OK，係啦。咁係咪你哋兩個要求啊？我一半啫，我唔係好中意靚仔，太冇安全感啦。你咧？我講唔中意係假嘅，但係我要求已經降低咗。應該係唔係好樣衰就得啦，得啦。我覺得冇所謂嘅樣衰，我會比較想發掘佢內心可唔可以同我同頻吧。唔係，但係啲人話，如果你揾嘅男朋友靚仔，就算佢做咗啲咩令到你嬲，你起身望到佢個樣，你都即刻唔嬲啊？唔得㗎。下一個問題。第二，驢，即係話好似驢邊一樣，性器官咁大，意志性能力好強啦。鄧就係指當其時個財主佬姓鄧，叫鄧通，即係總之要有錢啦。唔係喎，我比較着重陪佢成長嗎？哇！陪佢捱都得嘅，唔係，我嘅意思係我比較着重佢銀包裏邊有幾多錢，佢將即係銀包裏邊有100蚊，佢會擺幾多落我身上咯。我明啦，我而家終於明咗啱啱，即係意思，如果佢本身賺錢，唔係講佢賺唔到，但係佢本身賺100蚊，但係佢肯俾100蚊你，你會開心過如果佢賺1000蚊，佢俾100蚊你。
冇錯，哦，即係重點係佢願唔願意放心思喺你身上邊咯。嗯，睇心意嘅啫嘛，心交啊嘛，呢啲先叫。錢我自己賺，係啊係，佢 AA 噶嘛。我 AA。第四，潘驢鄧小閒個小咧，就係其實係細心咁解，對女性體貼入微。要可以嘅好容易係中央空調喎，啊唔係就中央暖爐嘅喎。中央空調都可以咁講。哦，其實係喎，唔係，我亦比較在意係你究竟有冇對我嘅偏愛呢？係咪對其他唔係咁？即係對其他人好 cold，但係對我好 warm，又係呢一啲細節位嚟嘅喎，真係。哇如果佢真係中意你，中意到咁，佢唔需要扮嘅，佢直接做就做到噶啦。明白，即係佢本身就有呢個特質。唔係本身呢個特質，而係佢中意你，佢愛你，所以佢想對你好啊。唔係佢本身有呢個特質。如果佢本身有呢個特質，咁佢就係中央空調啦。細心啊，我覺得佢對自己啲嘢細心會比較好。咁我自己啲嘢 take care 到自己。咁如果你有呢個能力去 take care 埋我，咁啊最好啦。哦，因為佢係即係你係好獨立，即係有時我會覺得唔緊要，我自己嚟，我自己嚟咁樣。嗯之後或者好似 train AI 咁，我覺得 train 男朋友，我要同你落 prom 之後過分。你要 execute，即係我每次仲要同你講啊，我覺得你呢度仲可以調整，去到啱我心水。咁倒不如你即係我哋兩個係獨立嘅個體，我接受到你，你接受到我，大家即係得閒可以交流下，咁我 OK 噶啦。點解咁普通嘅？點解好似講到陌生人朋友咁嘅？我覺得感情去到後面呢，都平淡係會過日子，過生活重要。咁我就將生活最重要嘅嘢攞出嚟，就係過日子啫。明白。你話 train AI 都有 hallucination，即係好似人嘅腦霧啦。係佢個 mark 單可以唔記得咗佢自己嘅性格嘅，屬於男人就會更加冇祝你錯。好運。第五個潘驢鄧小閒個閒就係有個閒暇去照顧你啊。我唔使咯，我覺得哇！但係你開頭講嗰個，即係譬如話細心啊、偏愛嗰啲，如果佢冇更加多時間去了解你、照顧你，佢應該唔會知道你嘅偏好噶喎。我都仲係堅信，如果佢夠中意你、夠愛你，佢會察覺得到咯。但係唔需要話佢係真係好得閒，因為我比較中意啲努力上進嘅男孩子。即係同時都有咁嘅能力，睇嚟最好係啦，最好啦，最好啦。有嘅有嘅，閒啊，我覺得兩派人嘅啫，嗯一係咧佢就係非常之有錢，已經完全唔使諗佢盤生意，話自己 auto run 咁，之後佢有好多時間，咁 OK 啦。但係另外一種狀態就係、哇，佢好得閒喺屋企，咁姐姐就賺錢養你，咁佢都好得閒。你應該係中意啲事業型男仔嘅，我覺得。所以我先引申到點解我係覺得啊，你有你嘢做，嗯我有我嘢做，得閒咧就相處下。我嗯暫時就係呢種情況咯。應該會好舒服喎，跟住一齊賺大錢啦，你哋。之後我就可以出去包小白面。咁不如你自己賺錢去包小白臉好過。呢個係我某一年生日嘅願望嚟嘅。願望達成未啊？未，我嘅目標係有一日有個人會同我講：阿姨，我不想努力了。唔好意思啊，我課思到咧，你50歲嘅時候都仲會係呢個樣咯，真係好痛壓啊！但係我都係阿姨啊嘛，嗰陣時。我都係。即係想報名做男朋友嘅填 Form A，報名做小白臉嘅填 Form B。小白面嗰啲可能未出世。究竟你偏向喺戀愛裡面行傳統派呢？定係開放派嘅人呢？留言俾我哋。如果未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記住 subscribe，仲有開埋個鐘仔。記得 like 同埋 comment。咁我哋下堂再見，NG 班房下堂再講，拜拜。我想問試啲咩啊？嗱，我就覺得咧，試到 stage 4都 OK 嘅，對，唔係抄啊，抄都唔好好啊，stage 3啦，係啦係啦。咁仲要一個地方有水，你自己翻去慢慢 cut 啦呢啲，唉。黐線！你話咩話？
話，你覺得是到一開黃腔我就頂唔住。OK，你 You want to nail? nail Color gel. no gel cheap。各位金主爸爸媽媽，快啲落廣告啦！如果唔係，我就要用呢門手藝去賺錢噶啦。